同我揭去呢約翰福音第18章第37節。約翰福音第18章第37節彼拉多就對他說：這樣你是王嗎？耶穌回答說：你說我是王，我為此而生，也為此來到世間，特為給真理作見證。凡屬真理的人就聽我的話。彼拉多說：真理是什麼呢？說了這話，又來到猶太人那裏，對他們說：我查不出他有什麼罪來。咁今日呢，我哋嘅題目呢，就係以基督為中心嘅真理。咁喺星期三嘅時候呢，啱啱個禮拜三呢，咁我哋就睇過以基督為中心嘅態度啦。我哋今日呢，就係睇以基督為中心嘅真理。我哋都有睇過以基督為中心嘅溝通啦。咁但係呢，今朝早呢，我哋就睇以基督為中心嘅真理。咁我就想用一個呢係福音嘅角度咧去睇嘅。喺過去嗰50年左右呢，我哋呢就係活喺一個後現代嘅世界裏面。咁人呢一直呢都被灌輸呢一個錯誤嘅真理嘅觀念。佢哋就認為呢個真理呢係可以變嘅，係隨意嘅，係隨着人嘅感覺渴望而改變嘅，係冇一個固定嘅參照點嘅。咁今時今日咧，我哋又開始見到一啲嘅跡象咧，特別喺年輕人嘅當中咧，佢哋開始尋求一種咧係固定嘅真理。佢哋係尋求一種固定嘅真理，係可靠嘅真理，一種咧係唔妥協嘅真理，一種咧係揭示生命嘅真相嘅真理，而唔係一個咧按照我哋個人喜好而塑造嘅真理版本。咁又鑑於此咧，我哋今日咧嘅主題咧就係乜嘢係真理啦。呢個咧就係彼拉多問嘅問題，就係乜嘢係真理？咁首先咧我哋就探討下咧呢個世界點樣呈現呢個真理。咁跟住我哋又睇下神嘅話語咧點樣呈現真理啦。乜嘢係真理咧？呢一個問題咧係彼拉多去問嘅。咁佢係羅馬嘅總督啦，當時佢喺耶路撒冷啦，佢係負責咧當時城市嘅法律啦同埋秩序嘅。咁喺嗰一日咧彼拉多咧就面對一個問題啦，佢係有一個獨一無二嘅好拿手嘅案件喺佢面前。佢咧喺佢良知裏面佢知道咧耶穌咧係無辜嘅喎。佢喺耶穌身上咧就揾唔到任何嘅過錯。但係咧就有好多嘅宗教嘅領袖好多嘅人咧一大群人咧，佢哋就係反對耶穌嘅。佢哋咧就不停咁呼喊咧，就話要將耶穌咧係釘十字架。咁彼拉多咧就夾喺中間啦，佢要做一個決定啦。佢咧就要去到決定咧，究竟係釋放耶穌定還是咧就將佢送上去咧十字架。咁所以咧呢個彼拉多咧就企喺度啦，去諗佢應該要點樣做啦。咁佢咧就問耶穌一個問題，耶穌咧就直接咧去到答佢。彼拉多咧就對他說：那麼你是王嗎？耶穌回答說：你說我是王，我為此而生，也為此來到世上，為要給真理作見證。凡屬真理的人就聽我的話。咁當我哋讀聖經啦，睇到呢個真理嘅時候呢，我哋成日都就係話呢個係真理，而唔係其中一個真理。呢個就係真理。
呢個嘅真理咧就係神所默示嘅，係一個不變嘅真理嚟嘅。咁係咯，耶穌咧就喺度講啦，佢就話耶穌佢自己就係真理，佢就係真理嘅表現。呢個咧就係佢咧就係真理。耶穌基督咧就係代表咗真理，佢亦都係真理，佢亦都係為真理作見證，佢係真理嘅證據，佢亦都咧係講述真理。喺耶穌基督早期嘅事工裏面咧，佢就話：我就係道路、真理同埋生命。所以耶穌咧就係以佢神聖嘅權柄去到宣告，佢咧就係神同埋佢嘅話語嘅真理嘅啟示。佢咧就係恩典同埋真理嘅結合。耶穌神對呢個世界嘅好意咧，就完全咧係喺耶穌基督咧嘅身上面見到。因為咧冇人能夠去到父那裏，除非咧係藉住耶穌基督。嗰啲咧逢係愛真理嘅人咧，就會聽佢嘅聲音，跟從佢嘅真理。並且咧，佢哋會向真理咧係屈膝。耶穌基督咧仲話：你們必曉得真理，真理必叫你們得以自由。你們必曉得真理，真理必叫你們得以自由。真理咧，亦都係一個人嘅中咧係被啟示啦。呢個係一個絕對嘅確定同埋真實嘅。但係比拉多當時咧，佢點樣對耶穌嘅見證去到作回應咧？佢就問啦，佢就話乜嘢係真理咧？如果呢一個問題係好真心嘅咁樣去問咧，好誠懇咁樣去問咧，咁佢就會喺度等耶穌基督點樣答佢嘅。如果佢呢條係一條真心嘅問題咧，佢就會等耶穌去答啦。但係佢就咁話咯喎，乜嘢係真理咧？咁樣咁跟住佢就離開咗耶穌。佢承認佢係一個人，但係佢對佢嘅態度係點樣咧？係對佢咧係持一個懷疑嘅態度。而呢一個咧係好嚴重嘅，因為咧企喺佢面前咧，就係耶穌基督就企咗喺度。耶穌基督咧就係真理嘅一個代表嘅一個展示。耶穌基督就係真理，而比拉多咧就離開咗呢個真理。耶穌咧就話：凡屬真理的人就聽我的話。比拉多咧當時咧就唔係聽緊耶穌基督嘅聲音，佢唔係咧用一個屬靈嘅耳朵咧去到聽耶穌基督嘅聲音，佢都唔係用信心去到聽耶穌基督嘅聲音。佢喺耶穌基督身上咧根本就揾唔到任何嘅錯處，但係咧佢就冇尊重咧耶穌基督係道路、真理同埋生命。雖然咧耶穌基督咧就已經提咗佢咧，佢係要小心。比拉多咧當時咧佢都認定耶穌基督係無辜嘅。佢係好想咧去釋放耶穌基督，但係最終咧佢就派咗耶穌基督咧去受鞭打。咁所以耶穌咧，所以比拉多咧，佢咧係冇面對耶穌基督所講嘅真理，而咧佢係選擇咗離開真理。而比拉多咧對耶穌基督嘅反應咧，同我哋今時今日咧好多人嘅反應咧都係非常之相似。我哋承認耶穌係一個好人啦，咁佢係被不公平嘅係釘喺十字架上面啦，
但係咧，我哋就認定其實耶穌基督只不過係另外一個先知咁樣。但係耶穌基督就話咧，佢係我來到世上係為真理作見證。呢一個嘅宣告咧係好直接嘅，好深刻嘅，亦都係使到好多人咧，佢係選擇咧去到逃避面對咧耶穌基督係真理。而值得注意嘅咧就係聖經咧係對真理嘅描述咧係好強烈嘅，佢就話呢個係真理，而唔係某一種嘅真理。我哋咧係可以睇即係聖經某啲嘅經文啦。當我哋咧去到讀神嘅話語咧，我哋係從真理嗰度去講，呢個唔係某一啲嘅真理，呢個就係真理，係一個不變嘅真理，係一個咧聖靈所默示嘅神所默示嘅真理。譬如咧耶穌基督咧就話啦，喺約翰福音咧就話：你們曾差人到約翰那裏，他為真理作見證。約翰福音咧第16章亦都就係話咧，只等真理的聖靈來了，他要引導你們進入一切的真理。呢個咧就話唔單止係真理，而係一切嘅真理。咁跟住咧，亦都係睇提多書第1章1節，神的僕人保羅照着神選民的信心與敬虔真理的知識作使徒，亦都係啦，真理啦，敬虔嘅真理。而幾百年嚟咧，好多嘅唔信嘅哲學家咧，佢哋一直都喺度思考咧呢個問題，就係乜嘢係真理呢一個問題。咁跟住咧，佢哋就猛咁兜圈，因為佢哋唔願意咧去到面對咧呢個真理嘅現實。佢哋就做啲咩咧？佢哋咧就只不過係好哲學化咁樣咧，去到討論到靈魂啦、時間啦、來世啦、善同埋惡嘅本質啦。佢哋咧都將呢啲嘅討論咧係建立喺人嘅思想上面，係冇一個固定點咧作為參考。佢哋都話啦，呢啲係一啲可變嘅呢啲真理咧係可變嘅。咁點解唔單止係哲學家啦，而人咧仍然好中意兜圈嘅，去到唔承認咧真理嘅存在咧點解佢哋離開真理咧點解佢哋唔承認呢個真理嘅存在咧？點解佢哋會逃避耶穌基督所描述嘅真理咧？我相信咧因為佢哋都知道如果咧佢哋承認係有一個不變嘅真理咧，咁佢哋咧就必須要作出一個無法逃避嘅決定啦。耶穌所描述嘅真理咧係一個好絕對嘅宣告，係黑白分明嘅，係冇灰色地帶嘅，冇中間位嘅。真理就係真理。而今日咧，我哋所處於呢個社會裏面咧，係充滿咗一個不信嘅懷疑主義。懷疑主義咧，就讓人咧去到不斷咁樣去質疑所有嘅嘢，而永遠咧佢哋都係唔會接受，亦都唔會咧係承認咧真理嘅。而有啲人咧，佢咧就會對真理咧持守真理嘅人咧作出一啲好激烈嘅反應啦。譬如我哋咧最近咧都睇到咧喺美國咧有一個叫查理柯克咧被暗殺嘅事件。佢講到真理，佢講到聖經，佢毫不羞恥咁去講聖經。而好多嘅年輕人咧
開始咧都認同佢所講嘅，好多人都跟從佢。嗰啲嘅後生嘅朋友咧，佢都話：呢啲就係我哋需要聽嘅嘢啦。我哋咧係需要真理，我哋唔係需要一啲咧隨時變嘅真理。我哋需要咧係有確定嘅。咁但係咧有啲人咧就對真理咧，亦都作出咧一個好兇殘嘅、好暴力嘅回應。亦都暗殺咗佢。而咧喺耶穌基督嘅年代咧，嗰啲猶太嘅領袖咧，亦都係對真理咧係作出一個好激烈嘅回應。佢哋點樣啊？佢哋殺耶穌啦，佢哋攻擊真理啦。而比拉多咧就卸膊啦喺度，就喺度問啦：乜嘢係真理咧？咁樣。而今日好多人嘅態度咧好多人嘅態度咧，亦都係同當時比拉多嘅態度好相似嘅。所以今日咧我哋就想思想咧比拉多問嘅問題就係什麼是真理，同埋究竟呢個世界係對真理係點樣睇嘅？咁呢個好緊要。世界佢點樣去到講到真理咧？咁樣世界咧就話真理咧係因人而異嘅，每個人咧都有佢嘅睇法嘅，冇一個人咧係有權咧去話有一個絕對嘅不變嘅真理冇人有權咁樣講，冇人有權話咧佢係有真理，冇人咧係可以話好似耶穌基督咧係宣稱咧佢嚟咧係為真理作見證。咁所以咧呢個亦都係當時咧好多人咧係想移除耶穌基督嘅原因嚟嘅。佢哋就話啦：他憑什麼說他就是真理？因為咧今時今日呢個世界咧都係拒絕咧去到接受咧一種絕對啦、不動搖啦、不改變嘅真理嘅存在。呢個世界咧係需要真理，佢哋咧係想要一個能夠變嘅、會妥協嘅真理嘅，會係因為人嘅喜好而變嘅真理嘅。佢哋嘅意見係會變嘅，佢哋就話呢個真理係變嘅。佢哋都話咧真理咧係要隨住時代啊、潮流啊、慾望而改變，就好似一個海洋咁樣，係成日會有喐動嘅，冇固定嘅形狀嘅。呢個咧就係好多人今時今日對真理嘅睇法。曾經咧有一啲嘅年輕人咧就問啦：係咪真係有絕對嘅真理㗎？佢嘅意思咧就係就係話咧，係咪有一啲確定不變嘅真理係關於神同埋佢嘅話語嘅？咁呢啲嘅年輕人咧就問咗呢啲嘅問題。咁呢啲年輕人咧當時咧有啲就咁樣答嘅：真理咧就係你所相信嘅。你信啲乜嘢咧咁嗰啲就係真理啦，係冇絕對嘅真理嘅。如果係有絕對嘅真理嘅話咧，我哋點樣知道嗰啲係咩嚟咧？咁樣而亦都有人話咧，相信係有絕對真理嘅人咧係危險嘅人物嚟嘅。咁咧嗰啲受訪嘅年輕人裏面咧淨係得有一位咧係基督徒，佢就咁樣答，佢就話絕對嘅真理咧係喺耶穌基督裏面。呢個正正咧就係耶穌基督同比拉多所講嘅，但係咧比拉多咧就唔想聽啦。比拉多咧，如果佢停落嚟去到思考耶穌基督裏面嘅真理咧，呢個咧就係會挑戰佢慣常嘅生活嘅模式，而呢一個咧都係佢唔願意做嘅嘢。
佢咧係情願咧係同呢一個邪惡嘅世界咧去做朋友。耶穌基督咧就挑戰佢，令到佢覺得咧好不安。而呢個世界咧都寧願將真理咧係看作一啲係可變嘅不斷移動嘅，係冇挑戰性嘅嘢。真理咧對唔同嘅人咧都有唔同嘅睇法，有唔同嘅意思。所以呢個世界咧就寧願係繼續去問啦，乜嘢係真理咧？而咧佢哋係唔面對咧呢個真理嘅現實。冇幾耐之前咧有一本書嘅作者咧嗰本書印咗好多好多本㗎啦。咁個作者咧就話咧佢嘅真理咧，佢所睇見嘅真理咧，就同事實咧係同樣係有權威性。咁佢就話啦，呢個咧就係我所睇到嘅真理，事實咧係唔需要影響我點樣睇嘅。呢個正正咧就係呢個世界今時今日嘅態度啦。有陣時咧呢啲嘅睇法咧，係正正影響到今時今日咧我哋社會嘅思想嚟嘅。呢個唔單止係西方就甚至乎整個世界裏面咧，啲人都有呢個嘅睇法。不如我舉一個例子就睇到閱讀啦。今時今日咧社會嘅趨勢咧就係話，當你睇聖經嘅時候咧，你可以隨便嘅去到睇，去解釋佢。佢咧係冇權咧去到管轄你。你可以接受你中意嘅部分，亦都係拒絕你唔中意嘅部分。咁跟住咧，你就去建立屬於你自己嘅真理啦。而你嘅觀點咧就係真理。咁所以咧咁樣咧就點樣咧？就係你嗰個嘅對聖經嘅解釋咧，就係隨住咧嗰個讀者嘅意思咧係有所變動啦。咁所以咧，我哋就唔係話神咧係默示咗呢本書，我哋咧係需要咧去到順服咧呢本書嘅真理。我哋就話啦，我哋會睇呢本書，我哋咧就係會係有。我哋咧喺呢本書之上咧，我哋有權柄，就唔係呢本書對於我哋有權柄喎，係調翻轉喎。呢個正正咧就係社會佢哋嘅諗法好強烈嘅，係今時今日社會嘅呢個睇法。當我哋去到用呢個態度去到睇神嘅話語咧，呢個好嚴重嘅。我哋係應該咧謙卑嘅嚟到神面前，我哋就唔係話我哋係中意啲乜嘢，我哋就睇啲乜嘢，咁跟住咧就喺上面建立我嘅真理，呢個好嚴重啊！其實咧神嘅話語咧係對你有權柄，神嘅話語係真理，佢亦都咧係對你咧係有權柄。對你同埋你嘅心都係有權柄，而神嘅真理咧係唔容許我哋咁樣睇嘅，因為聖經裡面嘅真理咧就一係咧完全啱，一係就完全錯嘅啫。咁呢個咧，我係會俾你一個嘅聖經嘅參照嘅以下我所講嘅嘢。基督咧一係咧就係一個不變嘅真理，又或者咧佢係呢個世界上面最大嘅說謊者。呢個咧係一個好驚人嘅睇法，但係咧呢個咧係聖經嘅教導。
如果你係拒絕神嘅真理咧，你就話神咧係說謊嘅。喺約翰一書第5章第10節咧就咁樣講啊：信神兒子的，就有這見證在他心裡；不信神的，就是以神為說謊的。呢個咧就唔係話神係真係一個說謊者喎，係喺我哋嘅心裡面咧，我哋就話神係說謊嘅。神咧係真理，我哋係改變唔到神嘅。但係喺我哋嘅心裡面咧，我哋就話神係講大話嘅，因為咧我哋係不信，因他不信神為他兒子作的見證。耶穌基督就話佢就係道路、真理、生命。我哋要好小心。如果你話你同神講，你咧如果唔信佢嘅真理咧，你就係同緊神講佢係一個說謊者，佢係喺度欺哄人嘅。呢個好嚴重，所以我哋好小心。我哋對於現時呢個社會對真理嘅睇法咧，我哋要好小心。否則咧當你聽人哋講道嘅時候咧，你又持一個懷疑嘅態度咧，你對聖經咧亦都係失去咗信心。因為一個固定不變嘅真理咧，其實喺聖經裡面。好啦，我最後一點咧就係神咧點樣講到真理啦？神對真理係點樣睇啦？你可以想像下咧，就係一個磐石啦。一個磐石係點樣？係好穩陣嘅。個海洋裡面嘅水咧就喐嚟喐去，但係磐石咧係穩陣嘅，唔喐嘅。呢個咧正正咧就係今時今日咧聖經咧喺呢個我哋社會上面嘅地位。聖經咧，神嘅話語咧係不變嘅，無論啲人點樣攻擊聖經，無論呢個世界係點樣變都好，神嘅話語都係不變嘅。我哋好感謝神，神嘅話語咧仍然係堅固嘅、確定嘅、不變嘅。所以神咧就教我哋，就係話。佢係將佢話語俾咗我哋，亦都係清晰嘅，係不變嘅。而呢個真理咧，亦都係好多年輕人今時今日咧去到尋找嘅。神咧就叫我哋咧去到讀佢嘅話語，並且相信佢嘅話語係真理。我哋係要好尊敬嘅咁樣去到讀神嘅話語。當我哋讀到神咧係創造天地等等包括佢創造人但係人咧佢就拒絕咗神啦，佢咧就係拒絕咧唔跟從咧神嘅標準。咁跟住咧我哋就陷喺罪裡面，因為罪咧進入呢個世界裡面咧，咁邊個會講到真理咧？咁樣喺伊甸園裡面咧。神咧就提醒咗、警告咗亞當同埋夏娃，就係唔好咧食呢個分別善惡樹嘅果子。神咧亦都警告咗佢哋咧呢個不順從神咧嘅後果。但係咧呢個嘅欺哄人嘅、說謊話嘅撒旦咧就話：唔係咁樣嘅，唔係咁樣嘅。如果你食咗呢個果子之後咧，你就會好似神咁樣啦。你係會有更加大嘅自由，你係會同神係毫無隔絕嘅。但係撒旦就話：你係能夠高過神，你係能夠好似神咁樣，同神係同一個地位。但係亞當夏娃咧就聽咗魔鬼嘅説話。咁跟住我哋而家就問啦，究竟邊一個係講緊真理？究竟係撒旦定係神呢？神呢講嘅係真理，而
撒旦咧先至係呢個大嘅説謊者。撒旦咧去説謊就係話你咧食咗呢個果子之後咧，就會好似神咁樣。神咧就係講到真理，佢係提醒咗亞當夏娃食呢個果子嘅後果。神咧喺永恆裏面亦都知道將會發生嘅事情，佢都知道咧喺呢個世界裏面好多嘅人佢哋係墮落嘅，佢哋係會點樣啦？會拒絕神。佢就話我哋想要我哋自己版本嘅真理，我哋係唔會咧信服咧呢個不變嘅真理。我哋都知道神咧喺佢愛裏面咧，佢係差派到佢嘅兒子獨生子嚟到作為罪人嘅救主，好似你同埋我嘅救主咁樣。神都知道罪嘅最終嘅後果咧，就係會將人帶到去地獄裏面。喺地獄裏面咧，就係會有一個永恆嘅後悔。喺地獄裏面咧，人咧就係會永遠嘅後悔，就係佢哋冇跪拜耶穌基督，佢哋係冇信服神嘅話語。佢哋咧係會喺永恆裏面咧係受苦，喺永恆裏面咧係會後悔。佢哋話點解啊？點解我冇聽神嘅話語咧？點解我冇聽我個朋友去到同我講到關於耶穌基督咧？點解我係冇聽過呢個造物主嘅聲音？點解我係冇聽過我嘅良知咧？神嚟到去救我哋，從地獄裏面救我哋出嚟。咁所以喺神嘅智慧同埋愛裏面咧，神係決定咧係差遣佢嘅獨生子耶穌基督嚟到呢個世界裏面作為救主。如果我哋係想認識乜嘢係愛咧？如果我哋係想形容愛咧，神嘅話語咧就係話，直至咧我哋就知道乜嘢係愛，因為神咧係差遣佢嘅獨生子嚟到呢個世界裏面。神就係愛，佢係真理，佢亦都係愛。佢係差遣佢嘅獨生子嚟到呢個世界裏面，取咗人嘅形象，成為我哋嘅救主。佢係對罪人有憐憫，佢嚟到去救贖佢嘅子民，佢嚟去到救千萬嘅罪人，就係藉住佢嘅兒子耶穌基督。耶穌基督係神嘅兒子，佢取咗人嘅形象，佢又係神，亦都係人。佢唔係兩個人，佢係喺同一個人裏面係有兩個嘅本質。佢係有一個神嘅屬性，亦都係有人嘅樣嘅屬性。佢係活一個咧係完美冇罪完全嘅生活，並且十字架上面咧為所有悔改信靠佢嘅人咧係承擔永遠嘅刑罰。佢喺十字架上面係流出佢嘅寶血，係洗淨信佢嘅人一切嘅罪。呢個係好奇妙嘅，你知唔知你嘅生命？你都知唔知道你嘅生命係做咗啲乜嘢？就甚或乎喺今朝早裏面，神嘅靈係可能喺你生命裏面工作緊。親愛朋友，其實我哋係有真理，係一個不變嘅真理。佢係嚟到去到救你，去到赦免你嘅罪。如果你係完全嘅係信佢，而耶穌基督係勝過罪，
勝過死亡，勝過地獄。佢喺第三日就被釘十字架之後，第三日佢係復活，然之後佢就歸到去天家嘅榮耀裏面。佢係父神所接納，佢係完全嘅係做咗父神嘅旨意。佢都係活着並且管理住、管轄住我哋。佢係作王，所有嚟到佢面前嘅人，耶穌基督就話：我就係道路、真理、生命。若不藉着我，沒有人能到父那裏去。真理就係道成肉身嘅耶穌基督。我哋都知道，我們也知道神的兒子已經來到，且將智慧賜給我們，使我們認識那位真實的。我們也在那位真實的裏面，就是在他的兒子耶穌基督裏。這是真神，也是永生。呢個呢，就喺約翰一書咁樣講嘅。聖經嘅真理嘅教導同埋應用咧，之所以要有能力咧，係因為佢指向一位活着嘅我哋嘅救主耶穌基督，佢就係真理嘅化身同埋啟示。我哋咧係要抬頭去到仰望佢嘅榮耀。佢係道成肉身，住喺我哋嘅中間，充充滿滿嘅，有恩典，有真理。我哋都見過佢嘅榮光，正係父獨生子嘅榮光。所以我就係想問你，認唔認識咩係真理呢？你對真理嘅睇法係點樣呢？你相唔相信就係神，就係聖經嘅作者？如果我哋係隨着我哋嘅意思去到睇聖經，去到過生活，又或者去到建立我哋嘅真理，你相唔相信神係會喜悅呢？喺英國有好多人就係咁樣啦。好多人呢就話：佢哋係活嘅生命呢係冇問題嘅嚇，因為呢，佢哋係扭曲咗神嘅話語，佢哋係強調呢就係聖經某啲嘅章節，佢哋就話：如果呢個教會領袖咁講係得嘅，咁就一定得㗎啦咁樣嚇。佢哋呢係被欺哄，但係神呢，今朝早就呼召我哋去到謙虛嘅嚟到佢面前，去謙虛嘅跪低喺耶穌基督面前。我哋要相信佢，我哋要俯伏喺佢面前。佢係呼召緊你，藉住佢嘅話語，藉住咧佢喺十字架上面嘅工作，佢呼召緊你。你可以嘅，空手嚟到耶穌基督嘅面前。耶穌基督就係話：凡勞苦重擔嘅人到我這裏來，我必使你們得安息。你唔需要啦再喺呢一個經常變嘅後現代嘅真理嘅裏面，你係可以嚟到真理嘅根基，你亦都可以咧係將你嘅生命係建立喺呢個根基嘅裏面。你係有一個固定嘅參照點，而當你經歷到呢一個嘅固定嘅參照點，神所教導嘅，咁你就點樣呢？你就必須咧係要嚟到耶穌基督嘅面前，我哋救主嘅面前。親愛嘅朋友，咁我哋又點樣處理真理呢？下一個我想問你嘅問題就係，有陣時咧，佢哋聽到啲老人家講呢，可能你哋大家都好健康啦我喺香港行街呢，我就見到好多香港人呢，佢哋
好似都健康過我咁樣。但係咧我哋大家咧都會去到生命嘅終結。當我哋年老嘅時候，當我去到70歲嘅時候，我就都成日嘅去到思想到關於永恆。如果我哋係冇一個確實嘅真理，如果我哋唔能夠係有一個固定嘅真理，我哋冇一個我哋係信靠嘅人，冇一個信靠嘅真理，所有呢啲會變嘅真理，其實係唔足夠去滿足我哋。當我哋要面對永恆嘅時候，呢啲會變嘅隨住人嘅睇法而變嘅真理，佢係唔會能夠滿足到你。而作為牧師咧，我係曾經咧係去過好多垂死嘅病人嘅床邊，而一個好大嘅對於神嘅子民嘅安慰咧，就係神嘅話語。我第一次咧去倫敦呢個 Metropolitan Tabernacle 嘅時候咧，我見過一個人咧，佢係因為有腦嘅瘤而就嚟過身㗎啦。咁我去到醫院嘅時候咧，就有一個護士坐喺佢旁邊，就向佢讀聖經。咁跟住佢就同我講：真係好啦，你嚟啦，因為你咧係可以同佢讀聖經。因為聖經咧係唯一一個工具咧，係能夠令到呢個人安靜嘅落嚟。呢個人咧因為佢腦有腫瘤嘅緣故咧佢成日都係喐嚟喐去。咁但係咧呢個護士咧就見到喺佢嘅床頭櫃咧就有一本聖經。咁跟住呢個護士就同佢讀聖經。咁跟住呢個人咧就安靜落嚟。呢個人又有平安啦。其實係神嘅話語，佢係信耶穌基督，佢信神嘅話語，而神嘅話語係佢好大嘅安慰。而親愛嘅朋友呢個係一個好嚴肅嘅問題。我哋係需要有真理，我哋係需要一個以基督為中心嘅真理。基督就係真理嘅完全。佢亦都係基督係充滿咗恩典同埋真理。而施浸約翰咧，佢當然佢聽過關於耶穌基督啦，佢嘅教導啦，佢嘅智慧啦，佢嘅榜樣啦，佢嘅能力啦，佢係將即係拉撒路使拉撒路復活啦。佢哋就會話：我哋係會見到耶穌基督，我哋係需要見到耶穌基督。呢個咧就係正正咧就係今日我呢個講道嘅目的。我哋又冇一個神俾我哋嘅渴慕去到追求耶穌，就係話我哋要見到耶穌。耶穌就係我需要嘅，我生命需要嘅。我係唔會相信呢個世界嘅智慧，我唔會相信呢個世界經常變嘅哲學。喺耶穌基督裏面，喺同佢嘅神嘅話語裏面，我哋就可以揾到不變嘅真理。我哋一齊禱告。我哋有恩典嘅神，我哋聖潔嘅天父，我哋感謝你。你係差派咗你獨生兒子耶穌基督嚟到呢個世界裏面，佢就係道路、真理同埋生命。我哋都知道係冇人係能夠唔藉着耶穌嘅，能夠去到父面前。主啊，幫我哋去到相信耶穌基督，同埋唯獨嘅去相信耶穌基督。好願意，主啊，你幫助我哋，你憐憫我哋，俾我哋係有呢個信心同埋悔改嘅禮物。主啊，求你喺我哋心裏面工作，求我哋嘅禱告係奉耶穌基督嘅名求，阿門。